跟住落嚟打開第二個袋啦，咁就係頭先有提過㗎啦，咁就係話日頭可以用嘅袋嚟嘅。咁但係其實睇到內容都知啦，呢個所謂日頭用嘅袋其實就係化妝袋嚟嘅，所以呢個部分就係女仔限定㗎啦。咁但係講到化妝品呢樣嘢啦，我都絕對唔係專家嚟嘅，就冇乜權利講呢樣嘢啦。咁因為平時我都唔係啲好用化妝品嘅人嚟嘅。咁但係旅行會帶嘅嘢啦，咁就基本上係同我平時用嘅嘢差唔多嘅。咁譬如話粉底啦，我自己習慣用礦物粉嘅，咁雖然佢比較多架撐要帶啦，咁但係旅行嘅時候我都會帶自己慣用嘅嘢嘅。咁另外都係底妝嘅，就譬如碎粉啦。如果你都係用粉狀碎粉嘅話，你就可以考慮去買一啲比較細個嘅碎粉盒啦。你可以將佢分裝出嚟嘅。咁另外底妝相關嘢就譬如遮瑕膏啦，佢都係好細一支嘅。咁用膏狀嘅話，攜帶都好方便啦。咁另外就係胭脂或者唇膏啦，咁通常都係分開兩樣嘢嘅。咁但係呢個產品好好在佢係一個膏狀嘅，非常之好攜帶啦，咁又唔使帶數啦。咁另外佢係可以當胭脂用，亦都可以當唇膏用咁樣嘅。咁所以一物二用啦，咁旅行就最中意呢啲嘢㗎啦。不過其實佢應該一物三用至啱，因為佢仲有個鏡啦，咁所以就連鏡都可以慳翻啦。咁其他嗰啲包括普通潤唇膏啦，同埋有色嘅潤唇膏啦，呢個都係我平時自己會用開嘅嘢嚟嘅。同埋譬如眉筆啦，你可以帶埋啦。如果你會用嘅話，咁譬如啲眼妝產品啊，或者而家好多嘅旅行裝嘅嘢啊，一啲彩妝盒啊咁樣啦，呢啲都係可以帶去旅行好方便嘅嘢嚟嘅。既然有日頭用嘅，自然就有夜晚用噶啦。咁呢個袋就同頭先個 size 其實差唔多嘅，咁裏邊都唔係裝咗好多嘢啦。咁啊比較容易聯想到嘅，譬如話眼鏡啦，咁就係譬如夜晚沖完涼嘅時候你會換嘅嘢啦。咁依家啲眼鏡盒設計好聰明嘅，咁呢個就係某牌子嘅眼鏡盒啦，佢係可以將佢摺到咁細咁樣嘅，咁你都可以將佢攤翻開啦，咁就會係一個裝得落眼鏡嘅 size 嚟㗎啦。跟住隔離呢啲嘢啦，咁就譬如耳塞啦，呢個對我自己嚟講係非常之重要嘅。咁因為有時你去hostel 嘅時候啦，咁萬一你可能同你一齊瞓同一間房嘅人好夜瞓啊，或者係有鼻鼾聲啊咁樣啦，或者係火車臥鋪啊、飛機上邊啊，其實 anytime 你都有機會會用到嘅，所以我通常都會帶好多啦。咁啊，我呢啲就即棄嘅，因為我本身屋企就有呢啲啫。咁亦都有一啲耳塞係依家可以去循環使用嘅，咁啊可以洗嘅，咁嗰啲就比較環保少少啦。咁跟住落嚟嗰啲嘢就全部都係搽嘅，咁譬如話係一支 cream 咁樣啦，呢個其實就100g嘅啫，大概我諗都100ml 左右啦。咁佢你都見到佢係可以搽 face and body 啦，咁所以一物二用啦，就最中意旅行係呢樣嘢噶啦。咁當然啦，如果譬如你有好重視護膚習慣嘅人嘅話啦，你可以帶你自己用開嘅護膚品啦，咁或者係好似頭先嗰啲洗頭水啊咁樣，你用一個樽裝開你平時常用嘅嘢啦。咁啊或者更加方便嘅就係你有時去買嘢嘅時候，如果佢有送啲 sample 仔俾你啊嗰啲嘅話，咁你可以儲低佢啦，咁嗰啲旅行係非常之好用嘅。嗱，如果都冇嘅話啦，咁就可以考慮下一支 cream 搞掂啦。尤其是係你冇乜容量可以裝嘢嘅時候啦，咁就一支搞掂係好方便嘅。咁跟住落嚟下面呢度啦，咁就係一啲比較細支，但係都係好需要用嘅嘢嚟嘅。咁頭先嗰個雖然係面又得啦，身又得啦，咁但係通常 eye cream 嘅話，你都係分開另外一支嘅。咁因為通常好細支啦，咁所以你拎埋出去嘅話都唔會話好唔方便。咁咧我自己習慣就會有一支比較滋潤嘅潤唇膏啦，咁就夜晚嘅時候搽嘅。咁隔離呢個就我今次新嘗試帶嘅，其實佢就係一個電子嘅梳啦，會釋放負離子啊之類咁樣啦。咁就因為我自己嘅頭髮比較麻煩啲，咁所以就會想帶一啲頭髮造型嘅嘢啦。咁但係平時用開嗰啲咩直髮夾啊、直髮梳啊呢啲嘅話，帶去旅行嘅話有太大陣仗，咁所以就試下帶呢一個佢比較似護髮功能嘅梳啦。咁其實佢個體積都唔係好大，都係比較輕嘅。嗱，咁會令你頭髮聽話啲咁樣啦，你都可以當普通梳嚟用嘅，咁你就唔需要再帶多個梳咁樣啦。咁一樣啦，好多裡面再分裝嘅嘢，我都會攞個透明膠袋裝住佢嘅。咁跟住落嚟要睇嘅就對我好重要嘅電子用品包啦。你見到呢度好多零碎嘅配件啦。咁首先就應該每個人都需要嘅充電器啦。咁我呢個就係 USB 充電器啦，咁就有4個插頭嘅。咁依家好多時USB 充電器都係咁樣嘅格局㗎啦。咁因為好多時你住嘅地方啦，其實佢都係會得一兩個插頭咁嘅啫。咁如果好似我哋啲古代嘅用法嘅話啦，咁你每一個電器你都需要一個插頭咧。基本上你喺一晚之內差唔多好多嘢嘅，咁所以4個插頭就好方便啦。依家甚至係有啲譬如同國際轉插去加埋一齊用啦，或者係有啲係快充嘅。咁你睇翻你個電器本身支唔支持快充呢樣嘢啦。咁如果係支持嘅話，你又想慳啲時間，你可以選擇嗰啲嘅產品啦。我諗我呢個就普通嘅啫。
咁既然 USB 充電器有4個頭啦，咁你起碼都要帶4條線啦。咁呢啲係我自己會帶嘅線嚟嘅啫，咁呢個好因人而異嘅。咁譬如話 GoPro 嘅線啦，佢同其他人就唔同嘅。咁另外就係爛嘅 iPhone 線啦，跟住仲有2條係普通 Micro USB 嘅線嚟嘅。咁依家大部分電器或者 Android 手機應該都係用呢啲咁樣插頭㗎啦。呢個其實就係我自己 GoPro 穩定器嘅嗰個電池嘅充電器嚟嘅。咁所以頭先嗰條線之外，我仲有咁嘅嘢去充嗰啲電池啦。咁另外就係 GoPro 後備電嘅電池嘅充電器啦。咁呢個就係我相機充電器嚟嘅。咁啊相機就比較麻煩啲嘅。通常如果你用單反嘅話啦，佢都唔會係 USB 充電嘅。咁所以佢會另外帶一個充電器咁樣啦。呢個就算係比較輕便啲嘅，可以話係旅行裝咁樣啦。咁佢就有得收埋嘅。咁但係因為呢個我喺美國買嘅，咁所以佢個插頭就唔係香港插頭啦。咁如果咁啱用2頭嘅時候就好方便啦。如果唔係嘅話，通常我就要配一個咁嘅轉插啦。咁講到轉插啦，因為今次去文內就係都係一樣係3腳轉插嘅，咁所以我就冇帶到轉插出嚟啦。咁正如頭先講過啦，依家好多充電器都有埋轉插嘅功能嘅，咁就國際大部分地方都可以用到啦，最常用嘅4個頭啦。咁如果你本身冇呢啲產品嘅，你可以考慮買嗰啲啦。咁再唔係可以淨係買個國際轉插啦。咁或者好似我咁呢，我每次去旅行，以前細個嘅時候都係去親邊度需要邊個就買邊一種咁樣，所以我屋企而家就有好多林林種種唔同國家嘅轉插嘅。咁亦都係因為咁，所以我自己冇買到一個國際轉插啦。咁可能以後長途旅行嘅時候先至買啦。咁講到電，仲有一樣嘢嘅，咁就係呢一個嘅後備電啦。依家好多人應該會用㗎啦，尿袋啦。呢個都算係好基本㗎啦，因為佢類似係得5000嘅電量嘅啫。咁以依家啲後備電池咁犀利嚟講咧，呢個就已經算係好普通版嘅啦。咁但係亦都佢係比較平啦，咁同埋係好輕便啦，見佢好薄身啦。咁所以我普通旅行可能淨係會帶一嚿咁樣嘅啫。咁但係我曾經都試過帶3嚿好大嚿嘅後備電去旅行，就係我去尼泊爾長途行山嘅時候啦。因為嗰陣山上面幾乎冇得充電或者要俾錢啦，咁所以會帶埋譬如後備電啊好多啦，咁同埋會帶埋太陽能充電板啦。隔離呢啲嘅話啦，就係同 GoPro 都係有關係嘅。咁譬如有一啲小配件啦，有啲係 GoPro 嘅，有啲係 Gimbal 嘅後備配件仔啦，或者係有時即係萬一你唔見咗嘅時候，你都可以有得替換咁樣啦。咁或者如果係你需要玩到一啲活動嘅時候，你需要用到一啲 GoPro 配件嘅話啦，咁就記得要帶啦。咁而當中最常用嘅 GoPro 配件就係呢個啦，防水殼。咁佢又可以潛水啦，或者普通玩浮潛啊、水上活動都可以用嘅。咁應該好多人都會有啦，如果你係擁有 GoPro 嘅話。但係通常 GoPro 配件下面就會有一個咁樣嘢俾你去轉下面嗰個座嘅。咁所以睇翻你會唔會好多人，譬如呢啲潛水浮水嘅嘢啦，都會揾翻一支浮水棒啦咁樣。咁或者你可以攞嚟放喺譬如單車上邊啊、電單車上邊啊、頭盔上邊啦、身上邊啦，就依家有好多唔同種類嘅玩法嘅。咁啊玩戶外活動嘅話，所以點解話 GoPro 真係都係必備㗎啦。咁最後睇下下面啦，有一啲好古早嘅電池啦。咁就而家好少電器會用電池嘅，咁但係除咗頭先我講嘅護髮梳好用電池之外啦，咁就係一啲譬如電筒或者頭燈會用到電池啦。咁通常只要我知道自己會有一啲野外活動啊，或者係喺譬如有時唔好話到露營啦，咁可能有時一啲東南亞好中意有嗰啲森林露營啊，或者係森林住宿啊，亦都有機會會遇到一啲好黑嘅地方嘅。咁或者有時需要 night walk 啦，或者係睇日出啊之類啦。咁頭燈比起電筒就會方便好多咯，因為你就會free 咗隻手出嚟啦。咁同埋萬一你如果需要係去廁所嘅話呢，咁頭燈係真係會帶俾你好多嘅方便嘅。咁最後電子嘢方面要提醒嘅就係好多電池其實都唔帶得去託運啦。咁譬如好似呢啲嘅後備電池，或者一啲譬如相機嘅後備電池咁樣啦。咁所以如果你有託運行李嘅話，你可能將佢放喺你嘅隨身行李入面啦。最後就要嚟講下好重要嘅衫啦。咁通常我就會用一個大膠袋裝晒啦。咁你平時如果屋企買開嘢嘅時候，你可以儲呢啲咁嘅大膠袋啦。咁啊留翻佢我哋乾淨嘅裝衫嘅咁樣。咁至於帶咩衫咧？呢度個數量就係唔啱嘅，咁因為有啲我着咗上身啦，有啲洗咗啦咁樣。咁啊，今次因為我淨係嚟6晚啦，咁所以我就懶唔想洗衫啦，咁所以就淨係帶6套衫咁樣嘅。咁呢個數量其實都係一般backpacking 會帶嘅數量啦。如果夏天嘅話啦，因為夏天衫比較薄啲。咁呢一個數量其實就夠你甚至係去30日，其實你都係帶呢個數量㗎啦。咁但係可能你會因應天氣變化或者地方變化，帶多啲唔同種類嘅衫去襯咁樣啦。咁但係數量基本上就係咁㗎啦，因為你會洗衫嘅，而再多嘅衫你基本上都帶唔到啦。
咁啊，可以睇下啲質地方面啦。咁咧通常我帶去 backpacking 嘅衫嘅話咧，我就從來冇帶過牛仔褲嘅。咁通常係一啲譬如棉質啦，或者係運動質地嘅褲啦。咁如果係快乾就會更加之好啦。咁啊，衫嘅話一樣啊，你可以帶 T 恤啊、背心啊咁樣啦。睇翻你去嗰個地方嘅嗰個文化係點，或者你需要玩嘅活動係點樣啦。咁質地一樣都係啦，咁最好係啲快乾嘅薄嘅質地啦。咁啊，假設今次我哋講熱帶地方啦，或者東南亞呢啲地方啦，咁就揀翻啲舒服少少質地嘅衫啦。咁款式方面可能都係偏翻簡單啲啦，你可以自己容易襯啦，或者有啲一件衫好多襯法啊咁樣。如果你怕悶嘅話啦，你就可以揀啲嗰類衫啦。咁啊，種類除咗你話衫啊褲之外，其實你又可以帶譬如連身裙咁樣嘅。咁另外呢度冇嘅就係scarf 啦，因為今次我係真係嚟熱帶地方，所以時間又短啦，咁啊唔會上山啦，咁所以唔 expect 會好凍嘅。咁但係如果係一般長少少嘅旅行嘅話啦，咁其實我都會帶一條 scarf 嘅。咁一嚟你可以當襯衫啦，一嚟就係凍嘅地方嘅時候可以保暖啦。如果係熱嘅時候，你可以遮太陽啦，或者有陣時因為東南亞啲寺廟可能佢唔會俾女仔可能露膊頭啦，或者膝頭咁樣嘅。咁呢啲時候你有條 scarf，你又可以嬲住啦咁樣。咁啊上面冇拎出嚟嘅就係一啲譬如女性用品或者係內衣褲啊呢一類啦。咁你都因應翻你帶幾多套衫而去揀翻你要帶幾多套內衣褲啊呢一啲啦。咁啊呢個好睇個人需要嘅，咁但係一樣，如果你質地係想揀翻啲比較快乾嘅咁樣嘅，當然非常之好啦。咁或者係你要有時候可能你係需要喺戶外曬衫嘅，咁你要介唔介意你嗰個款式係會俾人見到呢？咁樣你可能就會揀翻啲比較譬如運動嘅款式啦咁樣，咁對你自己嚟講其實可能會比較舒服啲啦。咁睇翻你個人嘅喜好嘅呢樣嘢。咁另外一樣都係衫嘅就係雨褸啦。咁今次呢個係一個正宗嘅雨褸嚟嘅，咁就係好大件斗篷式咁樣啦。其實我喺尼泊爾度買嘅。不過係因為今次去雨林啦，同帽都係一樣，係因為係雨林帶啦。咁平時嘅話，一般 backpacking 啦，咁我可能會帶Gore-Tex 褸，因為我有一件防水嘅 Gore-Tex 褸咁樣啦。咁譬如之前去紐西蘭嘅時候，嗰件褸就非常之好用啦，因為你隨時可以着上去，你就當雨褸咁樣樣，亦都冇雨褸話咁大件或者咁唔出得街啦。咁另外一個會帶嘅衫就係泳衣啦。如果你都係去東南亞嘅話啦，好多時玩水上活動啊，會需要泳衣啦。或者甚至係唔去到潛水啊、浮潛啊呢啲，就算你去嘅係內陸國家呢，有陣時啲河上面嘅活動你都係需要帶泳衣嘅。咁譬如話 rafting 啦、kayaking 啦、雨林啦，好似今次去咁樣啦，其實都係因為一啲活動所以去決定帶泳衣嘅。咁最後其實就係一啲襪嚟嘅啫，咁都係視乎翻你帶幾多套衫啦。咁啊比較可以留意嘅就係質地方面啦，譬如呢個兩個都爭好遠啦，呢個係船襪啦，普通質地嘅棉質嘅，呢個就係尼泊爾行山嘅時候買嘅翻版襪啦。咁但係其實佢嗰個格局就係行山襪嘅格局嚟嘅。咁佢譬如會長筒啲啦，或者佢有啲底嘅地方會加厚啦咁樣。咁如果你需要行山嘅話，咁當然最好你係帶行山襪啦。或者有時長筒襪嘅好處就係，譬如你去雨林呢啲地方嘅時候，你可以箍住個褲管啦，咁所以就唔會有水蛭呢啲好恐怖嘅生物出現喺你隻腳上面啦。咁最後一樣其實係對我嚟講係最重要嘅一樣嘢啦，就係呢個快乾毛巾啦。咁呢個應該對好多人嚟講都唔陌生㗎啦。咁我呢條就其實唔係好大嘅啫，咁但係都夠一般沖涼用啦。咁佢嘅好處當然就係快乾啦。咁啊除咗快乾之外，佢就係非常之輕便嘅。咁基本上你每一晚用完之後濕嘅，洗完晾完一晚都會乾啦。同埋佢好好嘅，佢就係有一個勾咁樣俾你可以好方便去洗啦。咁即使你帶大塊啲都唔會話好重啦，因為以前細個嘅時候去旅行，我就淨係可以帶好細塊，可能咁細塊嘅毛巾仔咁樣嘅，咁啊比較痛苦啲啦。咁呢個比較 proper 嘅 size 啦。